頭先咧啱啱中午餐啊，唔知食啲乜嘢，唔知係咪啲海魚嗰啲皮啊乜嘢咁樣，食咗落去之後嘅煙頭猛然間好痕癢，哇！從入邊猛咳出嚟喎，越咳越厲害喎。咁我呢就由佢咳唔得，由佢咳越咳越厲害，放大變咗放大加強咗咳嗽嘅感覺啦。咁我馬上就運用我原創咗嗰個10年之久嘅氣動同埋聲頻嘅震動嘅能量衝擊呢個咽喉，用呢個物理方式嚟收療佢。咁樣平滑嘅震動就效果冇咁好。我調選咗一個衝擊嘅，用意念將呢啲震動嘅衝擊投射到咽喉嗰個好痕癢嗰一點度，5分鐘之內就出現效果啦。頭先猛烈咳嗽呢，依家慢慢就平息落嚟啦。咁樣用衝擊嘅方式，好似將嗰個震動能量衝到嗰一點好痕癢嗰度，使嗰一點呢受到呢個摩擦、受到按摩、受到好似啲皮膚癢啊，我用手去畫嘅咁樣痕癢勾嘅咁樣勾痕咁樣，就等於我用呢個衝擊波嚟同個咽喉痕癢嘅地方勾痕，按摩咁樣。好快就見效嘅，呢個物理方式非常之好。我馬上攞個手機嚟記錄佢落嚟。